觀塘嘅打工仔有口福啦！今次咧，我要介紹嘅呢間餐廳咧，就喺鴻圖道附近啦，咁交通便利，咁我哋就睇下係邊間餐廳啦。咁我哋嚟到呢間餐廳咧，就係叫 Blender， 可以跟我入去睇下。介紹餐廳梗係要介紹埋佢有咩好食啦！你睇下呢張台幾多嘢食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介紹呢個避風塘脆雞翼，睇下呢個炸雞翼幾脆。食完呢個炸雞翼之後，我哋就嚟到呢個芝士墨西哥肉醬脆片啦。呢個脆片咧，佢就用咗肉醬啦，同埋加咗佢哋嘅秘製醬汁。呢個秘製醬汁咧係又辣又惹味。好，我哋食完頭盤之後咧，就要食呢個葡式燒春雞配薯菜啦。呢個咧大廚咧係用咗低溫嚟燒呢隻雞翼，會保持更加多嘅肉汁。嗱，你睇下佢幾 juicy。我自己咧通常食嘅咧，我就要食澱粉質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嗌咗呢兩個意粉同埋 pizza。呢兩個意粉咧，一個咧係三文魚醬大蝦配呢個龍蝦汁嘅 linguine， 之後咧就仲有呢個蟹肉嘅忌廉番茄通粉，仲有呢個指甲製嘅辣肉腸 pizza。睇完咁多嘢食之後，係咪好想試咧？快啲 book 下呢間餐廳啦！